係張振軒一個好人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個西沙高拋玩，睇下呢度有咩先。呢度有得爬嘢啦，真係嗰啲小朋友爬得好奇怪啦。然後呢度又有上滑梯喎。我哋依家行啦。首先係爬嘢先啦，我哋要小心履行，防止掉落。好啦，我哋爬到上嚟啦，使用呢個咁嘅超能力，我依家上落嚟先。呢真係叫做獨學而無友，則孤陋而寡聞啊！上完就到我呢個好人上，哇！仲有呢個上滑梯喎，都係一個唔錯嘅嘢嘅。我係呢個好人首先上咗，就上咗落嚟啦。我哋要小心履行絕境。你陪住佢啦。呢度有得爬上去，我哋就爬看啦。要好唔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。呢度有個上滑梯，又係俾 BB 玩。呢度真係好逼，又有咁多人。揸住，係啦，揸住欄杆，揸住，馬上係啦，喺呢個位玩就唔好。哎呀，好就哎呀，呢度有得彈床可以跳，咧俾小朋友。呢度又有動畫片。嚟啦喎，爸爸嚟啦喎。呢度就係有啲太逼，所以我哋落翻落嚟先。呢度都係一個相當之難理解嘅難題嚟嘅。呢度有個跳，我哋睇下跳嘅效果會係點啊？係好高嘅。之後我哋可以爬上去，呢度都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好啦，我哋依家爬啦。咁危險嘅設施都唔應該俾人玩啦，撞到個頭，因為有啲罅隙，好容易讓小朋友或者嗰啲嘢跌到。之後呢度就係上滑梯，佢就唔示範點樣上啦。呢度咧都係好危險嘅，即係係上滑梯，然後呢度就係攀爬，呢度就係可以爬落嚟嘅。睇下我表演，哇！呢度都係有啲危險嘅。呢一個唔覺意就出咗落去啦，但係不過我哋要小心履行呢個責任啊！各位觀眾，唔好，我哋今日教嘅重點就係要堅持不懈，努力不放棄。但係不過我哋要小心履行，堅信你嘅責任。最後就可以成功嘅啦，各位觀眾睇，我就係成功咗啦。之後咧，呢度就係盪千秋啦。你見到都係好多人排隊嘅，因為特別係呢個款式未見過，真係太好玩嗱！咁多人排隊，我哋話唔可以錯過呢個超長嘅上滑梯啦。我哋行啦，因為有得搖呢啲嘢。咁咪轉唔到乜滯啊！真係啊，好都係幾高嘅。等呢個小朋友上咗落嚟，我哋先再有人插隊啦！呢啲真係叫做可惡的行為。佢應該落咗嚟噶啦，我哋依家上啦，係呼，睇住我上啦，各位觀眾，就係幾刺激嘅，哇！仲要入森林裏邊喎，呢真係奇景。我依家落咗嚟啦，有張軟氈係防止你摔倒。好啦，今條片到呢度啦，拜拜，please訂閱。